各位網友早晨啊，我係叻仔，今日分享嘅係既好意頭又鮮甜有益，無論過年過節，屋企日常都一樣咁啱飲嘅蓮藕蠔豉竹笙馬蹄湯。今次嚟到呢一度呢，就唔係街市啦，咁呢一度呢，其實就係位於沙田河畔花園嘅一間隱世小菜店，真係冇乜人識呢個地方㗎，就算沙田有都。咁認識呢一度嘅朋友呢，都知道呢一間菜店呢，都係出名住又平又新鮮㗎。咁我就會喺度買一包嘅馬蹄啦，咁呢度一斤呢，就賣緊12蚊一斤嘅。咁另外呢，就要買翻件蓮藕，蓮藕今日就冇泥蓮藕買啊，所以呢，就買翻一件老藕就算啦。買嘅時候，我哋最好就揀翻大件啲到一邊嚟買啦，因為大件啲嗰邊呢，就會較為老身一啲，咁食起上嚟呢，就會有多啲起絲嘅咬口啦。咁我哋呢度買咗斤零嘢，兩樣嘢加埋先至35蚊就搞掂晒啦。去完隱世菜店，跟手呢就要買翻件靚嘅瘦排骨啦。師傅，我想要50蚊排骨瘦啲嘅，煲定蒸啊？煲嘅，煲喎。係啊。買齊架餐就返去開工啦。一開始嘅時候呢，我哋就將呢啲百合呢，大概1碗到啦，咁啊浸咗佢先。咁我哋浸到佢有少少軟啦，就將呢啲黑色嘅位置呢都可以將佢刮走啊。之後呢，就可以隔水備用噶啦。我哋浸咗佢先啦。乾百合性味微寒微甘，一般就會用嚟潤肺止咳、清熱解毒、健胃用㗎。而根據藥理研究表明啦，乾百合就有助升高白細胞作用，所以對多種癌症咧都有良好嘅療效。但係風寒外感者咧就不宜食用啦。想煲湯甜啲咧，有翻啲鮮味啦，我哋就加翻少少嘅蠔豉。咁蠔豉咧，我哋就話揀翻一啲醬身啲就可以。咁我哋又洗一洗佢先啦。咁到佢咧浸到佢有少少軟嘅時候咧，就可以落翻啲生粉落去散一散佢，咁就 OK 嘅。咁浸嘅時候咧就唔好話浸得太耐喎，因為浸得太耐嘅話咧，佢嘅鮮味咧就會流失。咁我哋俾翻少少水啦，唔好俾咁多水。咁啊，大概浸到佢嘅水量就可以嘅。洗乾淨，隔水備用就可以啦。跟住呢一包咧就叫做野生嘅竹笙，咁亦都係其實都好多時候都會有嘅。嗱，不過咧佢個好處咧就係冇咗啲硫磺分過，即係會叫簡單啲嚟講就叫做健康啲，同埋會香啲嘅。咁我哋咧野生竹笙學名叫長裙竹孫，性平微甘，清代已經列為貢品，係宮廷嘅御膳。含有豐富蛋白質、21種氨基酸、多種維生素同礦物質，被認為有補腎壯陽、益氣補腦、益胃清腸、潤肺化痰、養陰補虛等功效。有研究顯示，由於竹笙含有大量溶性纖維，所以能夠穩定血糖、膽固醇、改善心血管問題等等。另外，由於菌蓋被綠色黏液覆蓋，散發出異味，吸引昆蟲吸食孢子，便於播種，所以菌蓋嘅部分一般我哋就唔會食用啦。而如果我哋喺過年過節食用竹笙嘅話，就有住竹報平安、生生猛猛嘅寓意啦。咁我哋咧又係要揾啲水去浸佢一陣嘅，所以呢煲湯咧我哋又係一開始咧就將所有嘅乾料咧都浸洗乾淨佢先。咁呢啲好快嘅啫喎，一抌落去咧即刻就已經變做軟身嘅啦。咁我買咧就48蚊一兩，我呢度就買咗52蚊啦，冇記錯。咁我哋就浸一浸佢先，好快嘅啫。3樣嘢都浸好晒咧，就輪到呢條蓮藕啦。咁我哋處理佢嘅時候咧，先斬咗佢個頭尾先，即係頭尾一隻。等佢裏邊有一通窿咧，我哋就浸咗佢先。因為浸咗佢咧，個目的就係可以去咗啲泥味佢啊嘛。啲竹笙咧已經係浸到咁嘅狀態，咁啊軟賴賴嘅啦，好快嘅啫。咁我哋會見到呢啲位啦，就係一啲比較硬啲嘅位嚟嘅。佢咪有把遮咁樣樣嘅，
呢一個菇嘅特色嚟。咁呢一個部分咧，好似遮呢個位咧，我哋就 cut 走佢。個尾度咧，其實會有丁咁多嘅硬地啊。咁呢個位咧，我哋又係輕輕切走佢。咁全部都係咁樣去切走晒，有啲頭尾我哋唔要先。嗱，就係呢啲位硬地嗰啲位咧，我哋就 cut 走佢。cut 咗啲頭尾之後，就會變成咗呢一兜就係頭尾啦。咁呢一啲咧就係50蚊買翻嚟嘅新鮮竹笙，唔係野生竹笙啊，就變到翻咁多嘅啫。咁其實我哋個表面上面咧，仲會有呢啲咁嘅黑色一點點呢啲位噶嘛，所以我哋仲要去洗佢嘅喎。嗱，得翻呢度啦，我哋又揾啲水去浸住佢。咁啊，例牌啊，落翻少少生粉入去，散一散佢啲沙泥。咁啊，盡可能咧就要有啲手感咧去捽一捽佢。咁一路洗嘅時候咧，就要嗱，即係譬如呢啲咁樣去一點點呢啲黑色嘢咧，就要浸佢落去嚟去洗。唔夠水咧，佢係洗唔到啊。咁一路浸佢，一路捽佢，一路捽佢就一路間中就揸佢，咁就將佢裏邊有啲唔好嘅味咧都可以撳到佢出嚟，即係不斷索水，不斷咁去撳翻啲水出嚟，幫佢換水啊，同埋散面就係咁啦。好啦，終於又到咗最艱辛嘅時候，就係處理呢個馬蹄啦。新鮮馬蹄性味寒涼，味甘，含有豐富粗蛋白同澱粉質，能夠促進大腸蠕動，具有良好通便排毒功效，治療呼吸道疾病，可以預防百日咳、急性咽喉炎等等，仲有良好嘅抗癌、抗腫瘤功效㗎。咁馬蹄咧，你唔好睇佢呢一度有一大包咁啊，呢度大概有1斤到啦。咁我哋揼埋咧，有好多都係爛嘅，睇下好唔好彩先。嗱，其實咧，我哋一倒出嚟嘅時候咧，可以一次過去揀咧，有啲腍身啲嘅已經可以直接都揼得噶啦。不過咧，嗱，我都算係好彩，逢係有啲黃黃地嗰啲咧，我哋就要飛走佢啦。咁我哋大概要10零粒，即係大概你預翻條數咧，就用1半到啦。咁我批啲嘢咧，多數都揾刀嚟批嘅。咁又睇開我嘅節目，我成日都咁樣去咪嘢嘅，因為都係慣咗手勢，同埋亦都嗱，寧願蝕多啲咧，都好過有啲唔好嘅魚雙喺度啊嘛。咁我哋就全部都要去批晒佢。咁大概留翻佢1半到啦。咁即係呢度大概有20粒，我哋就用翻10粒到啦。刨好晒皮，最後咧就有呢一度10粒8粒咁上下啦。咁同埋都提下大家啦，刨呢一個馬蹄嘅時候咧，一邊刨皮咧，一邊就揾啲水浸住佢。如果唔係咧，就會黃得好快噶啦。咁同埋咧，我都算係好彩啦，因為我哋一拍完之後咧，其實都一般嚟講一袋咧都揼緊1大半嘅。咁我整完之後咧，其實都有好多都係好完整、好實心，冇乜爛嘅，所以都真係好彩啦，買啲靚嘢。之後就要拍一拍佢，咁我都攞翻把重型啲嘅中菜刀啊，咁啊輕輕拍一拍佢，鬆鬆地 OK， 咁佢就會易出味啲嘅啦，咪鬆鬆地啊。最後咧，我哋就洗埋啲排骨，因為排骨咧就比較肥啊，有啲血水，所以我咧就會最後先至搞佢。咁啊過一過水先啦，咁啊車翻幾盒鹽落去散一散佢，習慣性嘅指定動作。我唔想俾隻手掂到呢啲肥膏。到咗出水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先將呢啲咁白淨嘅竹笙啦，即係最乾淨嗰啲嘢咧，就出一出水先。咁呢一個竹笙咧，我哋就要一路去烚佢嘅時候咧，就撳一撳佢，就幫佢換一換水，同我哋頭先洗嗰陣一樣啦。咁啊一邊索水，一邊咧就將佢撳水，咁佢咧就乾乾淨淨嘅。咁就撳翻晒嗰啲水出嚟，好索水嘅，因為呢啲。OK， 就咁。再次水滾嘅時候咧，就輪到百合啦。百合我哋又輕輕將佢出水啦，就冇乜特別嘅，都係基本嘅一啲消毒程序啦。輕輕拖一拖 OK。最後咧先至做最唔乾淨嘅，即係特別多白泡嘅豬湯骨啦，即係豬骨，烚到佢外邊冇咗啲紅色，變咗灰灰白白就 OK， 都係冇乜特別例牌嘢啊。又搞掂啦！想煲湯更加美味咧，我哋就要爆一爆呢啲蠔豉嘅，咁啊落翻少少油啦，咁啊少少就夠啦，
因為我哋要爆翻少少薑片，一兩片就 OK 嘅，有少少香味啊，爆一爆佢先。聞到啲薑有少少香味咧，就落埋啲蠔豉落去。咁啲蠔豉咧，我就輕輕煎一煎佢。咁個味咧就會差好遠噶啦！呢一啲咧就係一啲嘅秘法啦，好多人都唔會咁去做啊。煲湯做咩搞咁多嘢？但係你要佢好飲嘅話，一定係要煎一煎佢，因為蠔咧會有啲蠔油啊。我哋唔爆佢咧，嗰啲蠔油就發揮唔到佢個味道出嚟。我哋輕輕辣一辣得噶啦。咁啊兩邊啦，嗱較翻細啲嘅火先，即刻咧即係10秒8秒已經即刻出色。熄咗個火佢就由得佢慢慢去炕。有少少蠔油出嚟，有少少靚面咧，咁就可以收手啦。咁啊輕輕辣一辣佢 ，OK， 咁樣就 OK 啦。咁就充滿蠔香味嘅蠔豉，咁就唔會嘥咗啲蠔豉味啦。水量咧，今次就材料比較多啲，咁我就會落咗2000毫升水先嘅。因為唔知擺唔擺得晒咁多湯料啊，試一試佢先。滾起咧，我就會先揼咗啲豬骨落去先，因為佢咧比較係硬淨嗰啲，我會落咗去先，墊咗個底先啊。同埋大件咧，我都會放咗入去先嘅。之後第二件大件硬淨咧，就到蓮藕啦，放埋落去。嗱，咁呢個時候就望下啲水量啦，我都就係去到呢一粒的咁上下啦，所以我今次先至落咗2000水落去睇下點嘅啫。如果唔係咧，就要攞一啲大煲嚟煲，我唔想喎，所以就咁啦。跟住就到馬蹄，咁啊隔咗啲水先。咁呢個時候我都 keep 住個大火喺度滾緊。嗱下倒埋啲料咧，啲料多啊，真係好難因個份量啦。而家都去到粒的度啊，咁啊啱數。嗱，跟住之後我就會放嚟8盒啦。咁8盒咧，如果有啲朋友想食嘅話咧，就最尾多半個鐘頭先落咯，咁就會硬淨啲，有得咬下。咁我就唔係啊，我攞嚟煲湯，即係煲到溶都冇所謂，所以就放埋落去。之後好正嘅蠔豉啦，鮮味嘅來源啊。最後就到竹笙啦，嗱又係啦，其實佢都好耐火嘅，煲完出嚟咧都仲係好爽身嘅。嗱2000水我啱啱好去到粒的度，咁我覺得佢仲可以俾多啲水嘅，咁我就俾多啲水啦。咁呢度大概都有500-600水嘅，即係都係2500水去到呢個位。OK， 滾起咗咧，我哋就轉翻個中火煲90分鐘。到咗最後仲有10零分鐘咧，我就加多少少鹽落去啦。咁就約莫1個茶羹咧，又係例牌，由得佢滾下佢先啦。好啦，終於咧就夠個鐘噶啦。睇下先，試一試個味道先啊！大家可以望下煲湯咧，哇！呢一隻就唔係白色啊，就肉肉地色，香到不得了啊！嗱，呢啲就係煎咗嘅蠔豉發揮出嚟嘅味道咧，比起平時如果你冇去煎過咧，揾啲薑去爆一爆佢咧，做唔到呢個香味。嗰陣蠔味真係非常之咁香。OK， 試下個味道先，二話不說啊，真係，正。OK， 掂晒㗎啦。最緊要就足料，咁其實咧可以再去煲多啲水嘅。不過我呢個湯咧個 size 真係有限，不過都夠飲㗎啦。OK， 夠晒白滑啦，又清又濃又鮮。今集幾時都咁啱飲嘅蓮藕蠔豉竹笙馬蹄湯咧就大功告成㗎啦。咁如果認為食譜實用又有益嘅話咧，就記得俾個 like，分享埋俾其他朋友認識，咁就會更加多人受惠㗎啦。今集講到呢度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終於咧影完張相，就到我去食下啦。咁其實我覺得最好食咧係呢個竹笙，因為你煲湯咧煲出嚟夠味咧，呢個竹笙咧就吸晒嗰啲精華。哇！所謂野生嘅竹笙咧係唔同啲喎，真係唔同嗰啲乾咗嗰啲咧，呢隻都係乾，不過咧唔同級數啊，正到不得了啊！睇下咬落去咧，嗦嗦聲啊，聽聲都聽到，正唔正？正啦係嘛？拜拜啦〜